到咗啦，超香啊！哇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！哇！哇！哇！而家趕路去呢個 Tokushima 德島啊，離開高松啦。泊完車就有呢個駐車券，就拎去 check in 啦。咁就有優惠嘅，就1000yen 一晚，11點鐘前就要出車，如果唔係就要額外收費啦。Let's go！ 哇，咁快就入到德島最出名嘅阿波美雞雞輔料嘅一號餐廳。雞料理，我哋食邊個好咧？哇，咁樣樣先，都好多雞嘅唔同嘅嘢喎。但係呢個係阿媽嚟喎，我而家係阿媽嚟喎。呢個可能係嫩肉啲嘅。我記得有分老啲嘅雞啦，同埋嫩啲嘅雞。會唔會嫩啲嘅雞先要貴啲咧？呢個就問你要唔要 cut 啦，要 cut 或者就咁。好，阿波美雞要 cut 嘅，決定一隻老雞，唔知試唔試？你想試啊？試啦！到咗啦，超香啊！我唔知邊隻係母雞啊，因為鐵板咁樣有啲 paper lunch 嘅感覺，因為圍住咗張紙。我啱啱再求證咗多一次啦。呢一個就係嫩雞，阿波美雞嘅嫩雞。呢個咧就係老啲嘅老母雞，老雞。試下啲肉質先。呢個嫩雞咧個皮係唔同色嘅，但係因為呢個老雞咧佢反轉咗，睇唔到。哇！個皮係淺色啲。因為阿波美雞咧係由軍雞，即係其中一種雞咧叫做軍雞，同埋 mix 埋本地一種雞，就 mix 埋一齊，就變咗阿波美雞啦。好啦，啱啱有人試咗一嚿呢個老母雞啦，佢嘅評價係哇好實，等我試一試先，試一試呢個老母雞。哇！佢肉質係結實，唔係結實彈牙，我覺得係正大洲薯條啊！點食啊？嗌咗個薯條，啲薯條係咁幼細嘅大到幾長？第一次試啊！呢個老母雞，我哋臨收鋪先嚟，10點半就拉收達，11點就收鋪啦。大家記得早啲嚟。我覺得佢嘅肉質咧，佢唔係即係我哋形容咧，哇！啲雞煮老咗嗰隻老雞啊，即係唔係柴咗嗰座肉嗰個質感啊？呢個係彈牙嗰隻肉，即係有嚼口啲嘅。咁我而家試埋呢個嫩雞，哇！好大喎，佢切到咁大份嘅，佢切得咁大份。呢個嫩雞個雞皮咧都係比較深色同埋脆，有17種醃料喺裏面。阿波美雞呢個。好味，juicy，好味，好味。兩隻雞其實都好食，呢隻咧就啖啖肉 ，juicy，容易咬，個味咧醃得濃啲嘅。老雞嗰隻咧親雞啦，日文其實係親雞啦，親雞嗰隻就你都唔似食雞肉，反而佢話個質感似食豬肉，唔似雞肉。我真係從來未食過咁彈牙嘅雞。即係咁有咬口嘅雞，即係佢唔係煮到好韌嗰啲嘅感覺，係真係要需要有咬勁去咬呢一嚿雞。呢個咧老雞嗰塊皮咧，我頭先食咧係彈牙切，咬緊一塊豬皮咁誇張，有人形容為豬皮，咬緊一塊豬皮嘅感覺。我再試真啲。真係好有彈性，真係唔似雞肉，其實幾好食。老雞咧係平啲嘅，個皮我覺得係似啲似橡筋咁樣嘅感覺。但係咧我食老雞咧咁有嚼口咧，再食翻嫩雞咧，我覺得個肉真係有啲鬆散，欠缺運動嘅呢個細路嘅感覺。係我好耐冇食過啦，但係我記得我印象中嘅一號好食啲。一號即係高松嗰個。除咗德島出名呢個骨輔料之外咧，其實高松咧都有一間
骨腐料鋪頭好出名，呢個叫做一樂啦。有人食過咧就話一樂比起呢個一紅好食啲。你覺得係個雞種問題啊，定係個醃料問題？醃料我都覺得係。佢話醃料覺得嗰個骨腐料好食啲。咁我咧遲啲就會再試下一樂嗰邊，兩間都會試嘅。嫩雞，如果老雞唔切咧，我真係好難咬到，我覺得。真係收成。係啊，真係咬橡筋。因為我個調味係好重辣辣地嘅胡椒味。今晚第一晚嘅宵夜就係一紅啦，歡迎大家嚟試。嚟到德島一定要試阿波美雞。咁至於你想食親雞啊定係嫩雞咧，就自己揀啦。係可惜雞翼賣晒，其實有阿波美雞嘅雞翼。啱啱咧食完呢個阿波美雞，食後感，結果我食晒2/3隻母雞咯，親雞。即係老啲嗰隻雞，超級有咬口啊！強烈建議咧，唔好帶假牙嚟食呢個，講嘢要有牙力，食呢個母雞、親雞都要有牙力，超級之難咬，認真。我食咗3隻半，跟住咧去到後期咧係勁黐牙。好彩咧佢係有切開，如果冇切開真係好難一個咁樣去咬晒，記得一定要揀切開。如果你真係想挑戰，不過如果係冇乜牙力嘅人呢，就唔好食呢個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會食唔到啊，好有困難。講真嘅，睇下大家會唔會嚟得到試下呢一間啦，因為得到呢間都幾出名，就係食骨腐料。話咁快就翻到嚟酒店啦，80米嘅啫。估唔到呢個係咁樣，因為我都有見人哋。YouTube 我都有睇過啲片，即係啲人都係咁樣嗌啦嚟比較咧。我係估唔到個煙韌程度，嗰個咬口嗰個程度係極級誇張。佢都係話好有咬口，從來都未食過咁有咬口嘅雞，我都從來未食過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中意食呢啲咁樣嘅，即係比較有啲咬勁嘅肉質咧，呢個好啱你。強烈推介，呢個唔係硬又唔係香口膠咁樣咬唔爛，係真係彈性咬口。佢肉質唔係咁嘅，但係個皮咧係真係個皮真係好有彈性，呢個皮超厲害，可以試下大家。不過要有牙力嘅人，牙力嘅人先至可以試。大家唔好試啊！嫩雞我就覺得冇咩，我覺得呢間冇咩特別。唔係唔好食嘅，即係如果有母雞即係親雞呢個咁有特色嘅對比之下呢，佢就顯然有啲失色啦。噔噔嚟到德島酒店開箱啊！啱啱終於9點幾嚟到德島酒店啦！呢個大和 JR 嘅德島站設嘅一間酒店，比起我喺網上面 book 呢間酒店嘅時候咧，睇嘅相咧新淨。呢一間咧叫做荷里活豪華房啊，超級之闊落，係 Twins 啦。咁咧拍埋咧係 Super King 啊，可以形容為勁大。點解我揀呢一間房咧？其實佢有普通嘅即係一啲 double room 啊，或者雙人床房嘅。但係咧呢一間咧，我就見到佢有乾濕分離，其他嘅房型嘅話咧，佢就全部都係廁所同埋浴室咧係冇分開嘅。帶大家參觀下個浴室啦，呢度就係乾濕分離嘅廁所啦，座廁就喺出邊啦，洗手盆咧都係喺出面嘅，而浴室咧就喺裏面啦。浴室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變咗，即係好多時日本嘅酒店咧就係即係廁所喺呢一個位，然後咧個浴缸就喺呢一個位，咁呢度就要拉簾噶啦。咁就冇話好唔好嘅，咁呢個幾好啊，乾濕分離，我覺得。喺 check-in counter 嘅樓下咧，記得隔離一定要拎呢啲你想要嘅茶包啦、掛耳咖啡啦，同埋牙膏牙刷，佢都有提供嘅。咁但係房裡面咧呢一啲係冇㗎。做棉花棒。另外咧，頭先咧係 check-in 嘅時候咧，隔離台咧仲有張浴鹽提供，就係呢一包浴鹽啦。有紫味嘅浴鹽，咁可以免費拎，我覺得好好啊！平時都唔見有啲日本酒店係會光明正大擺喺度俾你拎咯，係你問佢咧，打電話問佢，佢先至會拎俾你。但係呢個咧，佢係已經擺咗喺個 front desk 嗰度啦，同埋提醒你可以自己免費拎。話說咧，呢一間酒店咧，呢一間房咧，我哋會 stay 喺德島3晚，主要原因咧就係
高松嗰邊嗰啲酒店咧睇過晒咧，都冇咩好揀啦，冇咩好選擇啦，而且個重點係勁貴咯。勁貴，超貴，佢一晚都要1000幾至到2000幾港幣。呢度係一晚平均800幾900幾蚊，冇包埋早餐嘅，我哋抵住咯 CP 值高，不過同埋都幾多香港人嚟得到。So far 聽到嘅都係廣東話咯。仲有佢有水提供嘅呢間酒店，唔知係咪每日都會 fill 咧？而家就見到有2樽水擺咗喺台面，幾好喎，比我想象中好新淨啊呢度。啱啱拆開咗呢一個 hair dryer， 佢係用 Panasonic 㗎呢度 ，OK 應該都幾夠風呢個，唔錯，欣賞。最唔中意咧啲酒店就係要企喺度咧，仲要撳住個掣咧喺度嗰啲，我就見到張相就唔會揀嘅。今日呢間房個景咧，呢度係4樓望落去係內街，對面有間卡拉 OK 招財貓啊 ，Maneki Neko， 隔離有另一間 hotel。今晚就以呢個阿波美雞宵夜就做完結，聽日咧就會去大塚國際美術館，同埋去德島最出名嘅名門漩渦搭船睇，因為我見到聽日係大潮之日啊！明天見。The next day， 好啦，而家準備去觀潮船啦。咁咧記得咧嗰個碼頭咧，其實距離大塚國際美術館嘅駐車場咧好近嘅啫，你都要搭咗個 shuttle bus 嚟到個駐車場拎翻架車啦。咁跟住再揸翻1分鐘就到噶啦。預先咧已經喺網上面咧 check 咗咧，今日咧係大潮之日啦，兼且咧仲佢會有講咩時段咧睇呢個名門漩渦咧係比較明顯嘅。而今日咧就係2點20分啦，同埋3點鐘呢2個時段。咁所以我而家就3點鐘去啦，泊低咗架車先，之後就排隊買飛，跟住就上船。停車場隔離呢個位就係買飛啦，買完飛就可以上船。佢仲有 Souvenir 店貼。咁咧佢有大船啦，大船唔需要事前預約嘅，細船呢一隻咧就要預約。俾佢問飛，大船。搞掂。大船咧同埋細船嘅時間咧都係唔同嘅，所以詳情咧可以留意翻官網，因為可能每日都唔同，同埋要配合翻大潮嗰個時間咯。咁你就要揾一個最適當嘅時間去睇呢個名門漩渦啦。買一頭等艙啊，可以臨時買嘅，就1000 yen 大人一個，咁你就可以上到上面呢一層嘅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普通話就係下邊嗰一層度睇。哦，有室內喎，呢個就係1等艙啦，頭等艙。開船啊，3點鐘。室內呢個位好熱啊，其實係因為開咗暖氣。咁但係我而家決定要出去。哇！呢度已經開始啦，搞笑，勁大風又出海啦。發覺咧頭等艙咧同埋下邊嗰個船艙嘅分別咧，就係下邊好多人，未必咁多個人咧都會加1000 yen 嚟上嚟頭等艙。咁我覺得都值得嘅。如果係咁少人嘅話，同埋係即係你高處望落去咧，望到個漩渦應該明顯過你喺下面咁樣睇。同埋喺頭等艙裏面咧，佢有個位咧，你可以擺低你啲袋啊、行李啊咁樣，淨係個人同埋帶埋相機出嚟就可以。嗰度就係淡路島啦，一直再去咧淡路島，跟住就去到神戶啦。神戶咧之後就可以去埋大阪添啦。頭等艙就可以自由自在喺條船度跳啦。你睇下，全部自己一人享有呢個無敵大海景，勁凍啊！使唔使行翻入去先啊？超凍，吹到個頭已經亂晒。前面呢條橋就係名門大橋啦。連接住四國同埋淡路島，下面就係漩渦啦。點解呢個漩渦會形成咧？就係因為咧有2個唔同嘅海岸同一時間喺呢一個位置相遇，太平洋同埋本身嘅名門海。呢個細船仔佢喺裏面。哇！前面就係啦，好大風啊！而家
跟住進入呢個漩渦裏面。哇！哇！哇！所以咪叫你上嚟上一層咯。上嚟呢個頭等艙嘅好處就係高啲位置望。去到啲拳底。嗯。有啲人就喺呢度上邊啦，望。哦。呢度咪有個船咯。對遠啲嗰啲先跑，嗰啲有個人衝。喺呢度有個海床係特別高嘅，即係佢啲水落咗嚟，所以先至會咁旋。應該咧有多啲叉手咧，就上邊嗰啲就白啲咯，但係嗰啲玻璃嘅。除咗可以喺船度睇咧，仲可以喺橋上面睇。哇！真係有漩渦。我最點解揀呢個時段呢？因為今日係大潮之日啦，兼且呢個時段係佢分咗3個 level 嘅笑哈哈，呢個係最高 level 嘅笑哈哈，所以就嚟咗呢一度啦。比較久。呢度咧頭等艙仲有個 staff 咧，咁就喺船艙後面，咁佢就提醒你呢邊啊可以睇到啊，跟住反對即係另一邊對面又可以睇到，跟住就兩邊咁樣跑嚟跑去，同睇鯨魚一樣嘅，就喺條船度跑嚟跑去。好神奇啊！見到啲海水咧，真係一個轉咁樣轉。如果細船咧有咩特別咧，就係細船裏邊最底下邊嗰層咧就可以望到底咯，即係你就好似置身喺個漩渦度，但係你就睇唔睇到嗰個船嗰個景象咧，就可能未必咁容易。哇！呢度啊，呢度啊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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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呢度都有。呢度好明顯係有個高低之差，有個立位，兩邊海水一齊mix 埋一齊就會形成漩渦。嗰邊好多個，係嗰邊勁啲咯。而家回航返航，拜拜啦橋。呢個大船呢一程係30分鐘嘅咋，咁就睇完啦，準備翻去碼頭啦。大船嘅話咧就歷時30分鐘啦，而細船嘅話咧就20分鐘。細船嘅分別咧就係啲咩咧？咁大船咧你好明顯就可以高身啲，可以望到落去，睇到嗰個漩渦係明顯啲啦。如果細船嘅話咧就要事前預約啦，咁咧就可以喺最低嗰層咧有個
水中觀看呢個名門漩渦嘅感覺，所以係兩個唔同嘅感覺。如果第一次睇嘅話咧，萬一你又唔係遇上呢啲大潮之日咧，其實可能嗰個海浪唔係咁明顯咧，都建議都係搭翻大船會好啲。如果唔係，你可能就下心諗咩嚟呢個，就會睇唔到。再次呼籲都係覺得加錢上呢個頭等值係幾好，因為少啲人啦，之餘咧高一層咧亦都係高啲可以望到落去睇。我完成咗呢個德島嘅名勝景點啦，呢個係世界3大漩渦之一，名門漩渦。鍾意我呢集嘅內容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啊！下集見，拜拜。